Hello，大家咧有冇諗過咧？點解 alloy 咧有陣時個 melting point 咧會變低咗唔同嘅 metals？咁其實喺一個邏輯裏邊咧，就係、誒、當我哋明白到 particle activity is heat，so therefore 如果好似一盆水咁樣啦，譬如你煲到佢50度咗緊嘅時候，咁然之後你擺好少嘅凍嘅油，或者結咗冰嘅油，或者喺度冰點嘅油，跟住一抌落去嘅時候，因為嗰個對比啊，個溫度嘅對比，即係你哋要明白到喺壓力唔同嘅時候，煲水嗰煲水可以即係喺低壓嘅時候，嗰煲水會好快熱㗎嘛。而其實嗰煲水係冇滾到，但係佢嗰個 activity 多咗嘅時候，佢已經 bubbling 啊嘛。亦都可能變咗 steam 啊嘛。咁嘅時候，佢個沸點其實係變咗啊，但係佢嗰樣嘢個熱能係少咗唔同咗啊嘛。咁樣嘅時候，你需要更加少嘅能量，就令到佢變咗佢嗰個沸點同個熔點啊，咁樣咯。咁就同一個道理，就係用喺呢個metal 裏邊啊。咁嘅時候，或者喺唔同嘅方面，因為煲水嘅時候，某程度上係將嗰個地方嘅氣壓變薄噶嘛。咁而然之後，你再將佢擺唔同嘅 particle 落去，令到佢嗰個對比嘅熱量唔同啊。咁嗰樣嘢個 active 咪變咗更加 active 咯。咁嘅時候咪令到佢可以快個沸點改變。呢個就係嗰個原因嚟嘅，應該就係嗰個原因咁樣咯。我冇正式嘅去用個 metal 嚟試啦，但係個 logic 喺裏邊就應該係咁樣。